Hello，歡迎收聽咪魔三毛，齊齊咪咪摸摸，吹下傾下又一集。大家好，我係阿梅。Hello，子我係星星，撞機喎，sorry 啊，我哋咁快就今日撞機遙距錄音啊，我哋嘅第一次。冇錯啊，好興奮啊！我哋今日傾咩啊？今日我哋傾鉗同事，鉗撚同事，我要分享先。你已經忍唔住啊？忍唔住啊！真係好撚鉗啊！即係我哋首先呢排有一個 intern 啦，有一堆 intern 嚟翻工，跟住有一個真係傲慢到不得了，佢係嗰啲唔會講 hello 啦，會講唔該啦，跟住可能佢要你幫你遞嘢嘅時候咧，佢只會講水樽，跟住就要拍台水樽。咩話？你可唔可以俾我水樽我？唔好講。跟住我真係閪住面咁遞俾佢啦，佢又唔覺得有啲咩問題。跟住之後或者報道咁樣，佢就完咗噶啦。跟住之後佢就算同其他部門嘅經理講嘢，佢都係咁。跟住我同佢講，哇！你有一個客人嚟到，我就同佢講話啊，你記住呢一個啦，VIP 嚟㗎，咁下次見到小心啲啦。跟住佢就答我，咁我點啊？我都冇做錯嘢今日。跟住我心諗，屌呢條真係好撚蠢。即佢係社交能力有問題喎，佢個鉗係發自佢內心同埋入咗血喎。係即係完全可以用佢冇家教嚟形容。跟住我哋有一個客咧，因為我哋有2-3個 intern 啦而家，咁跟住之後咧，咁有啲 intern 好得啲客中意，咁我哋有個客都好 nice 嘅，外國婆婆咁樣啦，跟住佢特登買咗嘢食請嗰個乖仔 intern 食嘢，跟住咁啱，但係嗰日乖仔 intern 冇翻工啦，就得嗰個閪 intern 啦，跟住嗰個阿婆就話：咦？阿邊個咧？阿乖仔冇翻嚟啊！跟住我話：乖仔今日放假。跟住佢就話：好啦，呢個我買俾佢啊，你記得俾佢啊，唔好俾其他人食。即係佢係嗰啲可以放幾日嗰啲嚟嘅。咁啱嗰日佢 day off 啫。嗯。係啦，咁跟住之後好啊，我會幫你 mark 低啦。跟住之後咁嗰個即係 cam intern 就好啊，我哋會俾佢噶啦，嗰啲咁樣啦。咁跟住我就 mark 低咁 send 咗 WhatsApp，即係影咗相俾 send 俾嗰個乖仔 intern 啦。跟住到下一次嗰個婆婆嚟又係個 high intern。跟住之後咧，嗰個婆婆就話：你做乜會喺度翻工？跟住佢話：係啊，我而家 internship 啊，我已經中學畢業咗噶啦，咁啊而家係外國翻嚟咁樣做 intern 咁樣。跟住之後個阿婆就話：哇，你畢到業啊！哇，surprise me！個阿婆都犀利喎。個阿婆係一個教授嚟嘅。哦。個阿婆好高 quality 嘅。跟住之後佢講完，我同我經理即刻笑咗出嚟啦。但係個 intern 係 get 唔到。咁都好事嚟嘅。係啦，佢就你啱。係啊，我畢咗業㗎啦，而家準備去 college 去大學㗎啦，點。跟住我都有收到幾個 offer，跟住人哋就咁 good luck 啦，跟住就走咗，完全唔想同佢傾偈。嚇！佢平時係鉗。佢平時係用啲咩大態度去面對啲客，然後嗰個婆婆先會咁知道佢為人咧？即係佢應該係個禮貌好差。佢講嘢禮貌好差，即係叫佢 say hello，佢就 hello 嗰啲嚟㗎，即係呼喝型嘅佢個人係。跟住之後係有啲客咧，其實即係佢有講，佢冇笑容啦，咁對住客hello 嗰啲咁樣啦。跟住啲客咧係會側目咯，望住佢，即係會啤翻轉。係啊，咁乖仔有幾乖啊？乖仔係佢會怕醜內斂，跟住之後佢係hello 你好啊，有咩幫到你啊？即係所有嘢都做得好足。好跟住學嘢都快。講到係啦。跟住我哋咁，佢哋平時係唔會交接到一齊，即係我哋2個 intern 係唔會一齊翻工咁樣。跟住之後咁，直到有一次啦，大家都翻咗個零月啦，跟住有一次佢哋又 overlap 2-3個鐘咁樣啦。跟住我哋事後揾翻個乖仔 intern，點啊？你終於見到佢真人咯喎！你感覺嗰個 cam intern 點啊？跟住佢就哇，佢都幾傲慢喎個態度。跟住我話佢做咗啲咩嚟啊？佢話佢冇 say hello 啦，翻工，跟住之後就衝咗上去換衫換制服咁啲，跟住之後一翻到嚟一落到去啦，就望住佢，喂，你幾歲啊？嚇！係啊，跟住佢即刻呆撚咗嚇。
我19歲嗰啲咁樣，嗯，跟住佢真係好唔識咩叫禮貌，但係同一時間你閪住對佢，佢都 feel 唔到，即係佢個人本身就係冇呢個 sense 咩叫禮貌。佢個機制係開咗自我保護機制，即係你哋無論做啲乜嘢，佢都 sense 唔到，佢嚟冇感。跟住係啊，你屌佢，佢都冇反應嘅，佢唔 feel 到你嘅惡意啦。跟住直到佢有同嗰個乖仔煙響話覺得其中一個同事唔係好中意佢，跟住佢話我哋啲人好 nice，跟住我哋成班即刻吓，我哋對佢 nice 應該冇可能噶喎，我哋個個都閪撚住對佢噶咯。你冇覺得佢？你冇覺得佢好似係地獄生活？你 feel 唔到？我唔撚知啊，跟住之後即係佢講啲嘢本身都，即係佢外國讀書翻嚟嘅，即係佢短暫係去香港一個暑假嗰啲嚟嘅啫。嗯。跟住之後佢會同我講，香港真係好悶啊，冇嘢行啊，希慎都冇嘢行。跟住我話香港點會冇嘢行？跟住佢講唔係喺外國啊，哇！我哋好正啊，放學咧，因為佢住 boarding school。跟住佢就話放學啦，我哋出去出邊個 town 啦，跟住佢話行出去嗰度有間 cafe，有間超級市場，跟住同埋有間唔知乜鬼嘢，跟住我話哇，聽落好開心喎，成件事好充實啊！你有乜可以做啊？跟住佢就嫌香港悶。嚇點會夠香港方便啊？講真，兩步路有間七仔，兩步路有一間嘢食，跟住又買衫，要買咩又買咩。佢而家就係講咗3間鋪頭，佢覺得爽過喺香港行希慎。咁佢幾時翻去啊？佢好似仲有2個幾禮拜。乜咪冇？佢有冇同你講佢有朋友定冇朋友㗎？喺即係喺嗰邊。佢有話有啊，跟住佢就話佢放假喺英國可以即係啲 friend 揸車周圍去啊，可以去下 Liverpool 啊，即係其他城市嗰啲嘛。跟住我就同佢講：你而家攞緊一個國家同一個城市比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話你都可以翻大陸㗎，你都可以過澳門㗎，你唔去啫嘛。跟住佢點啊？跟住佢就話唔係，但係咁你要出境又冇咁方便啊嘛。但係你喺英國可以揸車周圍去啊。跟住我話咁你唔係揸車去西貢咯？香港咁多地方行係咪先？跟住佢就話但係冇車。佢話咁即係個意思其實因為純粹你冇車啫。咁你咪叫你阿媽買部咯。因為佢 claim 屋企係有啲錢嘅，跟住我哋所以成日咁你咪叫你阿媽買咯。你都知啊？佢無啦啦點解會表達到？佢係點樣講咧？佢係識我哋 HR 所以入嚟，跟住之後佢都唔論述咁話俾我哋聽，佢屋企乜。哦，係啦，呢啲就係咧俾嗰啲社會鐵拳打得太少。未打過。係啊，你要幫教育下佢點樣俾社會鐵拳打完一輪咧，佢就會收斂下。教育佢。係啊，真係。跟住我哋咪平時我咪叫你阿媽買咯，跟住之後佢又話，我遲啲諗住讀書，佢讀嗰科澳洲嗰間學校收咗我啦，有 offer 啦。不過學費200幾萬，就係20幾萬啊，20幾萬 sorry，係咪咧？唔記得咗。但係 total 係成個 course 連埋生活費要200幾萬，係啦，我記得唔使嘅條數。跟住之後佢話，我都唔知點樣。跟住我話，咁你揀得都係你阿爸阿媽俾㗎啦。跟住佢話，我都想自己獨立㗎。跟住我話，有乜可能啊？要就憑你點樣獨立啊？咁你 intern 有冇錢收先呢度？我獨立黐線。有啊，我哋有幫佢計過㗎。佢有20零蚊一個鐘。哇！咁佢可以獨立到啊！哇！可以獨立到。有冇突然間佢個態度好似又合理咗少少啊！即係如果我20零蚊一個鐘，我個態度都可能閪撚過佢。What？唔係，但係你平時 intern 係冇錢㗎嘛？有啲係。佢根本係啊。佢個閪根本就唔係源自嗰20蚊，佢根本閪骨，你明唔明啊？但係點解即係點解佢哋要做 intern 嘅？即係既然佢哋非富則貴嘅生活都咁悠哉游哉，咁點解要嚟申請做 intern？因為佢想入我嗰行。佢想體驗生活啊！我都好想有錢嗰啲咧，有錢嗰啲係咁噶嘛？我都想俾啲有錢人閪下面咁樣咯，或者我有個仔閪咁樣。我想分享一單嘢，但係完全唔關Cam 同事事，但係就係講緊呢個體驗生活嘅嘢。話說我識得有個同事啦，咁佢話佢即係佢都好細個嘅啫，跟住佢話佢去過
即係七仔打工。咁跟住咧，佢七仔打工嘅時候，咁跟住唔知有個婆婆就問佢啊，阿妹你喺邊度住啊？咁樣啦。嗯，跟住之後，佢話哦，我喺跑馬地度住。跟住個阿婆即刻話嚇，咁有錢都落嚟打工嘅咁樣啦。跟住我咪同嗰個靚妹講，我話靚妹同佢講，我冇啊，體驗生活嘅咋落嚟咁樣。係啊，即係地下。係啊，咁樣要接下地氣咁樣。相信你嗰個 intern 都係啊，但係佢接唔到啲地氣即係啊，就係佢係純粹俾佢阿媽逼你翻 intern 嘅咋。你想唔想讀嗰個我唔知啊200幾萬嘅學校啊？你翻呢個 intern 捱得過我就俾你去啦咁樣。唔係，同埋因為佢本身佢直頭係佢想入我哋公司嘅。哦，係啦，但係你而家應該會寫翻去嘅，㗎咯。寫花硬啊，同你講。啊，我想問下佢想入你公司係做啲咩職位啊？即係咁你會唔會透公司都露太多㗎咁樣？唔係咁都有唔同嘅即係 department 嗰個當唔同類型公司都好，佢係想對外人啦，對 internal 嘅人啦，對定係點客㗎，對啊客㗎。 ？What？佢想做嗰個對客嘅專業人士咯。你咁搞明唔明啊？笑？嗯。哦，嚇係啊，係啊，跟住即係我心諗嚇，跟住咁但係問題係佢遲啲係諗住讀呢個物理治療嘅，跟住之後就好笑啊！我嗰時我經理就喺度話如果你有一個閪即係臭格嘅，但係好撚專業嘅物理治療，同一個好 nice 但係可能佢 quality 嗰啲即係佢嗰啲 cert 啊全部都齊晒，但係可能未有咁多 experience 嘅物理治療師，你會揀邊個？跟住我就話，咁我會揀作為一個客人，我會揀一個閪但係好撚專業嘅物理治療師嘅，係咪先？嗯。咁跟住之後，咁我哋其實呢個就係講緊個乖仔同埋個鉗撚啦。啊，乖仔其實有唔知佢有冇聽我哋節目，佢有 follow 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跟住之後我話，但係問題係呢條友佢做唔到專業嗰個。你令我咧 Oh my 諗起， gosh！你令我諗起嗰啲教車師傅啊，好閪嗰啲係咁屌柒個學員嗰啲啊，好專業咁樣教車，但係屌撚到你反聽，咁你自己會點抉擇咁樣？唔係，但係如果你一個教車師傅，佢係閪得嚟，但係佢真心係專業嘅，我覺得都 OK，因為你有錯先調查你嘅啫嘛。咁但係問題係有好撚都係佢唔專業得嚟，有好撚係噶嘛。嚇真啊，日見大係咪把。先？係啊，兩回事嚟嘅。但係我覺得始終呢啲 service 類嘅嘢咧，有得揀都係會揀個態度好啊。你鳩你有啲咩專業啊？即係其實大家個 degree 都會喺度，即係大家嘅證書都會喺度先會做到呢個位啦。咁點都係揀個好態度噶啦嘛。係啦，但係我就係講物理治療，佢係 kind of 一個醫生啊嘛。即係你一個醫生硬閪，但係醫術高明，你係會揾佢。所以物理治療師我會揀個 pro 嘅，真心。所以 instead of 嗰個態度係唔係？咁但係如果佢真係想入我哋行，佢係想入做 service 嗰行嘅話，佢真係唔關事咯，成件事係唔得啊！佢做後邊嗰啲 support 嗰啲都可能有啲困難，因為俾同唔到同事屌柒佢嗰啲。係啊，同唔到其他人溝通，即係佢未溝通，佢未經過呢個社會嘅洗禮啊。係佢連聽下講嘢都有問題嘅，佢好似聽唔明人講嘢咁樣嘅。啊，係啊。係啊，即係個客入嚟啦，跟住之後有個人入嚟啦，跟住講完一大輪啦，跟住佢話先生你唔係個 system 喎咁樣，因為我心諗你都唔係咁樣同個客講嘢㗎，係咪先？你應該揾出點解佢唔係 system，你唔係直接同個客講，喂你唔係 system 喎，咁樣唔俾人入。跟住我問翻啦，跟住之後佢人哋講下講下，跟住最後尾我問你係咪入嚟㗎？咁樣諗住即係用我哋嘅 service 啦，跟住佢話唔係我嚟 interview 㗎，我頭先講咗。係條友入嚟 interview 啊，即係佢冇聽人講嘢咯，仲衰多兩錢重。係啊，跟住心諗，屌呢條友點撚樣生存啊？仆街，跟住勁，即係佢係好有自信嗰啲人嚟嘅，仲要係真係救命。不過可能係咪知道拍佢就好大壓力？可能係咪因為佢冇即係佢冇壓力咯？即係你冇家庭負擔啊，你冇經濟壓力啊，所以先可以咁目中無人，唔怕冇咗份工。其實我哋而家咁乖咁返工，其實 kind of 都有少少怕冇咗份工㗎嘛。家教嘅問題啦，咪禮貌呢樣嘢就都係，但係我就想指出嘅係佢冇嘢驚咯，
即係佢唔係驚冇我明白咗份嘅。工啊，即係又唔驚你哋炒咗我，或者唔驚你哋有對我有咩意見，我就係我咁樣咯。唔係，但係佢嗰次就整唔見我哋經理嘢嘅，嚇跟住之後完全唔知咩啲嗰啲 access card 啊，即係我哋咪嗯有時有啲門鎖咧，你拍卡先入得嗰啲咁樣咧。係啊，嗯佢唔見咗我經理張卡，張卡仲寫住我經理個名。跟住之後佢揾唔到啦，跟住佢就好努力咁樣去揾咗半個鐘都揾唔到啦。咁佢係好驚青咁樣，對唔住啊，嗰啲我真係揾唔到啊。跟住但係最後尾，我哋兩條友就一直唔出聲喺度等佢自己揾，喺度等佢自己驚。嗯我經理就一其實句嘢都唔講。其實張卡去咗邊啊？最後尾我揾到啊，其實就係平時佢擺翻低嗰個位，但係佢擺得閪，跟住個櫃桶一閂埋就攝咗喺其他嘢入邊。哦，跟住我揾到都唔同佢講，佢咪驚到賴屎？佢驚到拉屎。其實係啊，真係我覺得咧嗰啲好有自信，因為咧嗱，我唔講係現職定話係舊公司嘅同事啦，總之我就統稱為同事們啦。咁咧有個好後生嘅，跟住我諗廿鬆啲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又係咧好有自信嗰啲嘅喎。佢可能覺得自己又生得高大啦，個樣又唔差啦，但係你係覺得佢好鉗嗰啲咯。跟住佢又係，即係你覺得佢好似好 smart 啊嗰啲啦。咁但係咧一錯咧就好似賴撚咗屎，好撚驚嗰啲啊！臭啊佢，形容得好搞笑啊！係真係騎坐低就會佢個自，即係首先個自信從哪裏來咧？佢咧係而家讀緊佢嘅專業嘅 master，咁但係咧佢好得意啊！佢覺得讀完個 master 咧，佢就可以揾好多錢咯。咁但係唔係噶嘛？其實你讀 master 嘅人周街都有啦。咁當大家嗰個起跑線都係個 master 或者 degree 嘅時候，咁其實大家係睇你嗰個 handle 啲 task 嘅嗰個態度啊，或者你嘅工作能力，而唔係你嘅學歷咯。即係同埋學歷其實會貶值噶嘛。即係佢好 proud of 自己係讀 master 咯。好奇怪，我覺得即係哪來嘅自信？不過佢對住我同某啲同事就會 humble 啲啊，可能覺得我哋年長啲，或者佢覺得我哋高級過佢咯。但係都係唔係好明啊。即係同埋佢同我講嘢咧，同我哋講嘢咧，即係你同佢講啲嘢，佢明白咧係會即係點樣亮晶晶眼咁樣同你點頭咯，仆你個街，佢生得咁高大，跟住做乜兩啲嘢啫？唔係啊，我想話啲 auntie 係好中意呢啲即係咁 Q 仔，跟住又即係我知錯，我知㗎啦，下次嗰啲啊。哇！我心諗你咪同我嚟呢套兜巴車嚟去大西人，我真係頂唔順。唔 OK 啊！你唔好咁樣對我啊！即係佢跟住通常呢啲咧係咁樣唔 OK 之後咧，佢下次都係咁樣做錯咯，跟住又嚟多次真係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唔小心啊咁樣。係啊，我有個同事真係長期遲到，即係講緊遲係遲成個鐘嗰啲，跟住就成日同我講對唔住啊嗰啲咁啊，跟住佢話我 will try my best，跟住我唔係 my best 係 my best，跟住之後 try，跟住我就會同佢，我就同佢講，我直接覆咗佢一句 not just trying 咯，跟住之後從此之後佢每一次遲到 send 俾我嘅任何一個 message，我完全唔覆，零覆，只要係遲到嘅嘢我就唔撚覆，跟住之後仲要黑住塊面嚟等佢。等佢自己 feel 到啦，你嘅不滿咯。係啊，都收咗 warning 啊，繼續遲到，好咗2個禮拜嘅黐線。我覺得呢啲都你咧，你劇佢呢啲個劇位係，我覺得係未係好笑。我覺得喂，你有少少故事嘅係有個舊同事，你會窒咁窒咗啊？係啊，你有啲位窒，有時時啊。而家好，而家咧好冇啲啊？你要熄咗你個特效佢，你個背景可能長咗你少少，等一陣先。數據，因為我哋同觀眾解釋翻先，因為我哋而家咧係喺各自嘅屋企啊，或者喺自己嘅地方度錄影嘅，即係錄音啦。跟住我哋就開住個 Teams，又開住個 cam 咁樣啦。跟住 Sam 個 cam 咧係有啲
海洋生態喺後邊咧，係好美麗。我唔知係咪因為小姐係啊，我唔知係咪因為佢個 filter 影響咗佢會窒。其實頭先都好想講噶啦，即係但係好似你等先，我係轉翻先。係又好又好似少少啲電音咁樣咧，真係好搞笑。總之唔係又有我啦電音音，係而家好窒咗，而頭先係窒咗。係而家好似好啲。我熄咗啦嗰個嘢。嗯，我想話咩可以睇啊？忍唔住屌。咁人哋亂啊嘛啲嘢。我想話嗰啲 cam 咧，即係依啲 cam 都係我覺得有啲 cam 係好撚搞笑嘅。我有個同事分享過俾我聽啦，佢話我去 pantry 洗手，咁一去 pantry 洗手點樣咧？佢話另外嗰個 cam 嘅同事係一嘢伸隻手喺佢手嘅上邊度洗手咯。係咪？嚇！我覺得依下咧係有少少曖昧啊，唔知點解。即係如果你係一個係咪好曖昧先？嗰啲完全係冇咩，唔係曖昧你諗嗰種嘅關唔係，即係咯。係如果咧係嗰啲互相情愫，然後我洗緊手，人哋突然間伸隻手埋嚟一齊洗咧，我就覺得好似我又幫你做下即係你哋洗咁樣緊手，我攝埋佢，我覺得冇問題嘅。但係其實唔係個攤落係好嘔心㗎，即係你洗嗰啲洗手水會流翻落人哋嘅洗手水啲度，尿液。呢個真係好騎喎，嘔心啊！勁騎喎！即係我做唔出喎，即係點解？其實佢做乜嘢咧？佢係咁心急要洗嗰隻手。喂，其實你洗手你都唔爭在，你都唔爭在嗰10零秒，我當俾夠20秒完啦，你都等20秒啊！你做咩攝入嚟啫？即係我洗，即係譬如我洗緊，你攝入嚟做咩啫？你要我用你個洗個手啲水洗手，跟住我咪要再洗多20秒。係咯，好核突。佢就純粹想阻你時間。黐線㗎，呢個係其中一個 cam 嘅事例啦。跟住我自己會經過啲咩 cam 人咧，就係佢譬如咁我自己紋身都有紋咗身有2-3年啦。跟住呢個同事我聽過呢個，好好笑。有喺 pantry 度問我咦？你個紋身唔甩得㗎？跟住我記得啦。跟住我心諗，佢話唔係嗰啲咩，即係佢話係咪嗰啲印唔知咩 H 字頭嗰啲叫乜鬼？我唔識啊 ，Henna 定唔知乜鬼啊？Henna 係嗰啲印度嗰啲畫手嗰啲啦。佢話我以為你呢啲係短暫啫，跟住我嗰下心諗，哇，都短暫咗2-3年喎，屌！我嗰下諗緊 what the fuck，即係你係咪要即係冇話題到咁樣咧？跟住另一個咧就係好耐之前嘅。即係我都問差唔多問晒㗎啦，嗰時都跟住咧又係問我啦。嗰時我哋食晏咁，跟住咧佢隔咗一個位，嗰個人走㗎啦。跟住咧佢問我你個紋身真㗎咁樣啦。跟住咧我話你唔信咁，你咪捽下佢咯。點知佢真係隔住一個人去捽我個紋身咯。我已經心諗，我終於等到你紋啦，我想摸你好耐啦，咁樣死咗嘅身過嚟，係咪好變態？好變態啊！好變態啊！我都有啲類似嘢，我就係翻工啦。咁咧，你咪去拎嗰啲 print out 嘅。咁你咪正常，你咪撳完掣，咁你都要可能有前面有幾個人喺度等啊。跟住我就喺度等我嘅嘢出嚟。跟住就有個咧，我平時都頗乞人憎嘅同事就行埋嚟啦。即係平時都咧秒佢啊，秒頭秒頸啊，即係你見到都唔會傾偈嗰啲嚟嘅。跟住就喺度夾硬揾嘢同你講，你 feel 到嘅。跟住就話：點啊？你都等 print 嘢啊？跟住我話係啊咁樣啦。跟住佢就話我都係喎。跟住我忍唔住同佢講，咁我都睇得出。咁唔通企喺個 printer 面前做咩啫？喺度發吽哣啊？你覺得我喺度叮緊飯啊？你想點啊？你唔好夾硬喺度揾嘢傾，即係好似人哋咧喺度等緊部 lift 嚟啊！喂，等 lift 啊？係啊，等緊扶手電梯啊咁樣，係好鬼無聊，即係夾硬同你吹水，係啊。跟住仲有我有啲 cam 嘗試啊，跟住咧我以前啱啱入行冇耐啦，即係可能都係做嗰啲 intern 嘛，咁就我覺得就係受社會鐵拳狂毆嘅嗰段時間啦。跟住咧嗰個 cam 上司咧，佢係最中意咧就係係
擊到你，然後再扶翻起你起身咯。即係我覺得係好惡劣㗎，我而家都好憎咯。即係佢點樣擊到你咧？佢就係會鬧你啦，即係會話你啦，或者背住人哋講你，然後咧佢就會好似扮呢個救世主一樣，佢嚟拯救世界。其實我都出嚟幫你啦，即係我見你搞唔掂啦，即係你，但係你下次唔好咁啦，但係你要知道你錯咗喺邊咯，跟住但係唔緊要嘅，我會幫你嘅，即係嗰啲 PUA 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好似佢，但係明明親手擊到你嘅又係佢，然後扮救世主話要扶翻你起身嗰個都係佢咯。所以真係好差喎。係啊，我所以覺得哇，好撚恐怖嘅女人啊！我 touch wood，女人嚟㗎，女人嚟㗎，女人先咁得閒嘅啫嘛。唔係，不過都有男人 cam 直接都有 cam 男人嘅。勁多。因為我翻親工咧，啲上司都係男上司，咁 touch wood 咧都都好錫我每一份工 part time 又好啊 full time 又好啊嗰啲咁樣啦。跟住之後係有鑊佢哋幫我孭，跟住之後如果咁啱我真係食到正一正無辜嘢，但係俾我食到正一正。我試過有一次好啦好笑，我俾個客打電話無理取鬧地鬧啦，其實真係好撚無理取鬧。跟住之後係佢自己嬲完嘅，嬲到七線，跟住就打電話翻嚟繼續鬧嗰啲客人咧。跟住之後咧，咁我嗰下就忍唔住，我嗰下打俾我經理，跟住之後佢咁啱，即係佢收咗工好耐啦，咁佢冇聽電話。咁跟住之後咁好啦，我自己 handle 完啦，我 cut 咗我，跟住就同個客講，因為佢爆晒粗係咁鬧我，跟住我就話。其實先生，不如你冷靜啲，你咁樣嘅話我就幫你唔到，跟住我就一嘢 cut 咗佢先。跟住之後我就同其他同事講，我話呢條友再打電話你唔好聽，跟住我就衝咗出去喊。你喊啊？我喊啊！跟住但係我嗰刻喊，係啦，嗰刻喊唔係唔開心啊，嗰種係嗰種好嬲，冇得發泄，冇得屌個客嗰種委屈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係俾人哋打完過嚟，然後瘋狂發泄，然後就冇，即係有翻緊工，所以冇得屌翻去。係啦，跟住之後咁我就衝咗出去喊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喊緊嘅時候，我經理就打電話俾我啦，跟住佢就喂點啊？佢就係咁嘅語氣點啊？跟住之後佢話人哋話你喊緊喎，跟住之後我話我唔係唔開心，我係好嬲啊咁樣，但係佢把聲係笑撚到爆，喺度忍笑。跟住到第二日翻工啦，又係用一個點啊你嗰種嗰啲笑吟吟嗰種邪笑喺度望住我。跟住直到有一次啦。我都唔知話我哋公司好融洽定係睇人仆街最開心。咁我有一次咧翻工，即係好呢個 camp 同事真係極品嚟。佢嗰陣時未過 probation，跟住我哋諗住即係佢做得有啲差，咁我哋諗住調佢去其他分店睇下佢會唔會好啲啦咁樣。跟住咁我哋經理同佢講完佢會俾人調之後咧，第二日佢翻工啦，就喺我個水杯度落消毒藥水。哇！係落毒，報警喎呢個唔係 cam 同事又犯罪咯，又係罪犯，唔係 cam 咁簡單。黐線呢個加害人喎。係啊，跟住我 check，跟住我開頭就話，哇邊個倒瀉？我以為有人倒瀉消毒酒精喺我隻水杯度，因為始終都係 covid 咧。咁我哋長期有一大壺嘅消毒酒精俾大家同事噴手用，擺喺台頭嘅啫。係啊。咁跟住我以為有人可能 feel 嘅時候唔小心倒瀉倒咗喺我個杯蓋上邊咁啲。但係都會提翻嗰個人啊嘛，你想佢死咩大佬啊？你唔小心倒咗少少嘢落去。但係我個杯係有蓋㗎，講明先啊，係真空蓋嚟添嘅。OK。跟住之後啦，咁我都覺得好奇怪，跟住我問喂有冇人唔小心倒瀉？冇人覆啦，個個都話唔係我，佢仲要第一個話唔係佢添。跟住我心諗你班仆街攞寬咁做唔敢認，跟住我自己 check CCTV 啦。咁因為佢唔知我哋啲 CCTV 個佈置係點。我諗佢真係或者佢真心蠢，跟住個 CCTV 係好清晰咁影低佢點樣打開我個杯蓋，跟住有冇報警啊？有冇拎嚟？有報警嘅，有報警嘅，跟住之後備晒案啊嗰啲，跟住最後尾發現係另外一個女同事個水樽入邊都有嘅，即係水樽要扭開蓋再倒落去。好黐線啊！係啦，咁跟住即刻炒啦，係啦，即係我哋公司法律部同佢傾，跟住之後佢都話嚇。我冇喎，冇咁做過喎，你哋冇屈我喎。跟住之後，成條片喺晒度啊，小姐。係啦，我哋個律師都問佢，你要唔要睇下 CCTV 先再講嘢啊？咁，跟住佢就話嚇唔使，我講嘅就係事實。跟住咁好啦，咁最後尾，佢講嘅係事實，佢同嗰啲我對眼就係證據有咩分別？我都冇分別嘅，冇分別嘅。個分別就佢應該冇睇過 TVB。
因為佢唔係香港人嚟嘅。咁跟住之後啦，咁最後尾啦，但係我冇起訴佢嘅。其實我嗰陣時都問埋律師啊，揾埋意見啊嗰啲咁樣㗎啦。跟住但係因為始終我喺度翻工，咁我公司對門大開，我都出線，我都驚佢即係報復㗎嘛。如果我報警嘅話，即係你警察保護唔到我咁多。跟住我話我唔撚驚佢用刀捅傷我，我係驚佢淋我強水，我毀容。係啊，呢個都驚。咁跟住之後，咁好啦，即係呢一個劇文啦。咁好啦，咁報晒警啊，夜晚嗰啲咁啊錄晒口供啊。跟住第二朝我翻工，咁我哋公司都 send 咗啲阿 head 過嚟問候我有冇事啊，點。因為我都唔小心，我冇吞到落去嘅，但係始終都飲落去，跟住啷翻出嚟咧，喉嚨都乸咗2個幾禮拜，聲沙咗。跟住之後係啊，真係聲沙好痛咁樣。跟住之後就好似每一個高層嚟到都係笑琪琪咁樣，喂，點啊你搞啲咁嘅嘢啊？你得罪佢啊？個個都喺度笑住嚟問候咯。佢哋都係成件事嘅喎。唔係因為我哋平時 friend 嘅。係，即係啲高層都 friend 都有，平時都會有講有笑啊，跟住之後有 WhatsApp 會講下人哋隻貓啊嗰啲咁樣，即係都 friend 嘅，融洽嘅。跟住之後就成件事個個都係忍住，對唔住，我知我唔應該笑，但係真係成件事好撚好笑，仲要自己 check CCTV 自己報警呢下好笑，完全唔使要人幫咯，等我自己嚟捉罪犯。係啊，我為咗佢，我 check 咗24小時嘅 CCTV，我連通宵，我驚佢即係會唔會有人邊一個仆街咁樣凌晨翻工嚟倒落我嗰度。你呢個你呢個惡意劇嗎？係啊。我發現咧，我而家突然間醒起咧，嗱只係好多呢啲咁嘅劇。我哋上次啊，上個星期六咧定星期日咧，咪上去，佢咪同我分享咗佢經理嗰個故事嘅。呢個分唔分享得？即係經理係咁call 嚟，有同事聽嘅。但係嗰個好好笑，佢係咁 calling 你嗰個咧，即係你凌晨可以講啲，即係凌晨啦，佢飲醉咗酒啦，跟住之後係咁打俾我，仲要係開頭 high number 嘅，跟住佢 high 咗2次 number，第三係啦133嘅，跟住第3次佢真係好撚醉咁，唔記得 high number， 跟住佢一聽就 cut 線，跟住我打翻俾佢，喂，講嘢啦，咩事啊？跟住本身係佢翻早去開鋪，跟住之後我都估到佢最撚到咁樣都唔會起到身翻早啦，我特登翻佢個 shift，跟住之後係咁打俾翻到公司，係咁打俾佢叫佢起身，跟住佢最後尾係遲咗個半鐘先起身。但係你講漏咗，你話你 call back 翻去，佢係好震驚嚇，點解你知道係我嘅？點解你會知我啊？自己又話你幾閪 number 今次唔夠。呢個真係好好笑，點解你會知道係我嘅？係咁玩電話，然後追到第3次唔記得咗打匿名，又俾人捉到嚇，你又知道係我嘅。同埋我啲同事真係好好笑，有一啲其他部門嘅同事啦，佢哋知我易客啦，佢哋會喺公司匿埋嘅嚇我㗎。跟住之後，亦都會無啦啦，即係佢哋收咗工打電話嚟台頭啦，跟住同我講：喂，你做緊啲咩啦？自己我話冇嘢做，做咩翻工咯？跟住佢話：我咧而家咧坐咗喺屋企張 sofa 睇緊波，好超啊！跟住我屌你冇，跟住 cut 你有病啊！呢啲仆街好無聊，好撚無聊㗎啲同事。其實我建議你個經理咧應該 set 2個嘅號碼，一個就係 junk dial 俾你嘅，咁咪加0133喺前面。一個就係平時佢要飲醉咗都記得有呢一個 number 先聯絡你用。喂，佢記得打俾你喎。係喎，即係如果你係有聯絡人咧，你係要133，然後再打你個抽數字，又先可以煩到你。佢係有心㗎喎。好明顯係記得啦，犯罪咧。唔係佢都第二朝翻嚟係成身酒氣嘅，除非佢攞嚟淋自己啦。跟住都係飲得多。你有冇質問佢翻呢件事啊？有啊，梗係有笑柒佢。佢第二朝翻嚟唔係好似成個嗰啲委屈小心抱咁樣，對唔住啊咁樣。跟住佢就話尋日我有冇做過啲咩鳩啊？你記得啲乜嘢？跟住佢話我好似發夢打俾你，跟住之後瞓醒，跟住之後望一望電話，撲街我真係有打俾你。咩？你同佢講。
你同佢講你跑翻公司打咗個飛機翻屋企啊，咁樣。可能真係都有㗎嘛。哦，OK 最後尾又係嗰日好 feel free 咁樣瘋狂爆蛇王，匿埋咗個幾兩，即係2-3個鐘唔撚做嘢，跟住佢就一個你屙咗半年嘅屎出嚟。冇錯，跟住佢就成個小心抱，得，等我做啊，等我做啊，等我好做啊。彩你哋都係 friend 底咋，如果係嗰啲恐怖核突同事，你又報咗警啦屌！我真啊今次有證據啊，係佢打電話騷擾我啊，警察先生咁樣。我哋試過有一個同事同我講係咁講埋啲即係女性啊鹹濕嘢啊，跟住之後我真係唔係好想聽啦。跟住我同佢講我話，喂，你知唔知我可以告你性騷擾？跟住之後佢就我收過 warning letter 㗎啦，放心啦。點解我咁使唔使嚟多次？咁自豪咁搞笑嘅。係啊，跟住之後，但係從此之後佢就冇再同我講嘢。佢驚咗。係咯，你嗰啲多數都係惡意嘅 cam，跟住有冇啲嗱頭先都有個自信嘅 cam 啊，跟住我都想講下我嘅同事們咧係有啲係自信 cam 咯，有條女咧佢係應該覺得自己好靚啦咁樣嘅，咁跟住咧譬如我哋有啲新嘅同事，可能或者一啲 candidate 嚟 interview 啦，佢就會周圍打聽問嗰個女仔靚唔靚咁樣咯，因為佢好似感覺上係我唔可以俾人靚過我要係最靚嗰個咁樣咯。咁跟住佢係真係咁打聽咯，同埋佢好撚有自信㗎。但係我想講其實，不如我形容下佢嘅外，佢梗係唔靚啦屌！佢係佢個頭頂咧係有少少稀疏，即係女仔喎。唏噓。女仔好少見喎，即係佢係荷爾蒙原因，女仔好少禿噶。我唔知啊，佢係你覺得嗱真係好撚仆街。我哋有男同事話，佢禿到好似見到個島咁樣屌。唔係我講㗎，即係我都好有畫面。同埋佢係有少少嗰啲叫咩碎眼，即係有少少唔係蛇，又唔係咪蛇呢咧？算係咁樣啦。咁跟住佢係佢初嚟之前即係公司度做係瘦啲嘅，但係咧而家咧係點樣咧？我覺得佢真係好撚有自信。只要有一日我見到佢換咗個 bra， 即係我都好留意呢啲噶嘛。跟住見到人哋換咗個 bra，唔係你睇到噶嘛？你見到嗰個型胸型，你會見到佢會換。同埋加上點解會留意到咧？佢好撚有自信。嗰日同啲男同事講嘢嘅時候咧，佢係你 feel 到佢有個自信感啊，因為佢咧換咗缽仔高嘅 bra 咁樣咯。佢哋會攞個胸嚟頂住佢哋啦。即係咁樣講嘢，挺得好犀利啊！條腰拱到喺，但係冇啊，佢胸壓唔到啲人，佢胸壓唔到啲人㗎。跟住，但係男同事有冇覺得好驚先？哇，咁啊撚嘢！因為啲男同事啲質素都唔係好高，咁有個雖然有個 cam 女咁樣，佢哋都比較受落嘅。咁當然質素好啲嘅男同事就話：哇，做乜撚嗰啲啦。跟住同埋咧，我留意到一樣嘢，佢係警惕我一定要好好自己maintain自己個狀態啊。點解咧？佢個囉柚咧係歪㗎，佢個囉柚咧係歪到係。我發覺咧，譬如翻工即係之前5日咁樣啦，咁跟住咧，你係發覺有時佢囉柚冇事，有時佢囉柚有事，跟住我就好明顯覺得佢買嗰啲假囉底褲啊。咁譬如即係佢屎忽係嗰啲又扁又鬆又滑嗰種。係嗰啲好似即係好歪啊，向左右向左右發展嗰啲囉柚啊，即係歪，好核突嘅。跟住下面嘅好核突啊！佢係未生過，即係完全。即係唔知佢想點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佢係有時個囉柚係好靚㗎喎，佢 check 咁樣啦，跟住我就發覺其實佢係買嗰啲假舊底褲，跟住我覺得你買得假舊底褲，點解你唔買夠7日嘅假舊底褲咧？即係你嘛焗啊？點解你要卡啦咁樣着？有一日就見到你扁塌，一日就見到哇好正㗎咯，跟住一日扁塌，即係可唔可以用好啲？可唔可以 keep 住？可唔可以 keep 住啊？你都戥佢緊張咯。
喂，你今日係即係啊係你好似啲平胸，你攝缽仔糕，你日日攝啊，你唔會着 T 恤就唔攝噶嘛，大佬。或者可能你一日着有啲 push up 效果嘅 bra，一日就着 sport bra，一日就冇 push up 效果，跟住你有3個胸型係咁切換咯。但係嗰個又真係好警醒我，真係覺得千祈女人行路唔可以撇咯，覺得個感覺上就係、哇一定要用力撐住個屎忽行路，唔係咧咁佢有就好似佢冇咧妒忌你嘅美色啊？因為 Sensei 咧，等我形容下，其實都係一個靚女嚟嘅。係啊，真心一個靚女。佢應該覺得自己好靚咯，我只可以咁講。但係佢應該會同埋我記到你喎，你嗰啲眼神啊、記到動作啊、嗰啲瞄你啊，跟住或者見到你今日個妝特別靚，跟住就喺度瞄你啊咁樣咯。或者都佢會係嗰啲去邊啊？溝仔哦，咁佢唔會咁同我講嘅，但係咧你會 feel 到咧，佢係譬如我喺廁所行出嚟啦，咁同佢可能一齊喺廁所度咁相遇啦，佢係會 scan 我咯，即係哦，係啊，即係有冇試過上 copy 你啲 style？應該冇啩，我估我冇留意， copy style 就好明顯係好想成為你嘅美貌咯，即係唔會啦，得到你嘅因為佢美貌。靚嘅，佢就會跟住去做。係啊係啊，佢因為落如果真係覺藥俾我得靚嗰個咧，我同佢啲背景有少少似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佢係會問我啲袋喺邊度買，跟住之後咧係好 aggressive 咁樣問我話我喺去旅行買嘅喎咁樣，跟住佢就會係咁講，哇真係好靚喎，你會唔會揾到啊？咁啊隻，跟住最後尾我忍唔住影低咗我直影咗我自己嘅袋，跟住 send 條圖報 link 俾佢，原來想揾有得買。跟住我 send 完條 link 俾佢1個禮拜之後，佢就落我度。我覺得呢啲行為好似我中學嘅時候咯，即係你中學咧，你仲喺度揾緊自己嘅 style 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一佢啲40幾歲啊？係咯，所以就奇怪就係遲來嘅咁咯。青春期，青春期我哋係經歷過晒，然後可能見到一個女仔着得特別靚啊，又特別有型，佢自己想試下自己身上，或者係閨蜜着到咁，可能我都想試下着到咁啊嘛。我覺得呢啲係停留喺中學階段就 OK 啦，你出到嚟社會都仲係咁咧，就好劇啦，真係呢個。係啊，真啊好。奇怪。但唔係喎，但係阿妹，我有衫褲係同你一樣嘅。吓？咁我唔介意，即係呢啲唔係，因為我同你係因為你 friend 係啊嘛。 share 啊，係啊，係啊係啊， share 嘅即係分。我哋係享好物咯，我哋係。然後真呢個我係 copy 阿妹，因為阿妹都好可愛，好靚。我妒忌啊，你有冇由上到下咁樣反 scan 佢？係長期㗎。我一見到面就開始互 scan 咯。係啊。 Batch 跟住今日幾靚哇！喎。你啲腳趾好靚喎，個指甲油。你啲指甲今次都整得幾靚啊！ Thank 間節目邊度整 you。㗎？我諗互相打量。好劇啊！跟住我都未講完嗰個女仲有佢咧，佢真係好 cam。佢係啊，對唔住，我真係忍唔住。同埋佢咧，繼續其實都冇乜頭髮啦，佢好興仲要紮邊嗰啲咯，即係佢仲要紮公主辮。呢個側邊嗰啲。咁佢咪因為扯到咁，然後所以呢度有啲禿啊，即係綁得佢耐咧。佢唔係，佢係咧前佢依度整水音啊前面，但係依個位咧頭頂個位禿㗎，都話少到啊，你會見到肉色㗎。跟住同埋佢係你講多次啊！你頭先有窒咗。窒咗咩？係啊，你講屌多次。到啊！講緊佢個頭嗰個額頭嗰度。佢係有碎音嘅，即係長長的即係嗰啲懶係空氣劉海啦。咁我唔知係咪因為唔多頭髮俾逼整，所以空氣。係跟住依度個頂咧係禿嘅，同埋即係禿地，你會見到啲肉色。你一講佢禿，你就收唔到。死啦！佢係咪佢專門揾緊你啊？靚女八婆咁樣。同埋咧，因為你空氣劉海啊嘛，如果你咧你本身頭髮又少啦，如果佢係要再上啲，佢已經係去到頭殼頂中間，再帶翻啲頭髮嚟整音咯，咁佢勁長咯。係啊，長㗎長㗎長㗎。咯。咁我得閒好奇怪。揾佢啲相俾你睇。可以啊。好啊，好啊。同埋佢會紮公主辮啊！佢會即係其實我覺得可能個頭咁樣就唔好鬼紮辮啦。咩係公主辮啊？即係嗰啲半截啊。係啊，即係下邊定啲碎。係啊，定啲即係你頭髮嚟幫我想剪夾嗰個咁樣嗰啲類型，即係留少少頭髮喺下邊。死啦！佢一定好妒忌你嘅，你都好多頭髮咯。
死啦！我而家諗到佢個頭咧，好似嗰個咩咧，功夫周星馳嗰套功夫入邊嗰個蛤蟆功嗰條友。有冇相啊？我真係諗唔到啊！即時我即係嗰啲河童嗰啲，就篤到機得翻個少少水喺嗰邊。咁我諗未必咁嚴重，即係如果經過你口述，我都要得閒揾翻張相睇。同埋佢咧，佢好中意着短裙咯，但係咧佢隻腳係唔靚嘅咯，佢隻腳係青筋，即係好似植物曲張腳咁樣咯。佢已經開始形容到咧好 creepy 啊！呢個人，嗰啲係啊越嚟越難咁想唔係我像。哋唔可以因為人哋身體上嘅問題而限制咗佢嘅衣着嘅，我哋保持尊重呢個。我好尊重佢啊！天氣熱咧咁樣。我日日睇住佢咁着咯，佢仲着住個假 pad 底褲比較焗，好笑。同埋咧，跟住我另外嗰個女同事話佢有口臭喎咁樣咯。即係嗰啲 coffee breath 嗰啲啊，即係好似飲完咖啡之後嗰種口臭啊，唔似啊，腸胃差嗰種，一啲酸腐味嘅味啦，即係腐。哇！好辛苦啊，最憎。跟住我話我聞唔到，可能因為我唔係成日同佢講嘢。嗯。可能佢係有嗰啲咩扁桃腺粒嗰啲扁桃腺石喺入邊，跟住就會有呢啲口臭。唔知佢個皮膚都真係麻麻地嘅，即係我覺得先別論佢所有嘅條件先，但係佢個人真係好鉗。即係我嗱，首先我覺得你有自信係好嘅，但係你行出嚟咧個款係，即係我知你哋覺得我靚㗎啦，呢班狗公嗰啲咁樣 feel 咧，我就覺得好撚好。係啊。佢覺得我知你望緊我㗎啦，咁樣，即係你一定係望我條波爛啦，咁樣係咪嗰啲？冇嘅，不過即係人哋鄙視佢都覺得人哋 scan 佢，即係人哋真係咁樣側眼望佢，但係佢覺得人哋你做乜油腳咁 scan 上人哋度啫㗎？唔知，跟住好奇怪眼睛嗰啲係嘛？哇，好辛苦。係啊，你感覺上佢係覺得你哋冇人靚過我咯，嗰啲咯。係我係知性。曾經有個同事都係咁樣嘅，佢係 part time 嚟嘅，都淨係 part time 咗6日就俾我哋炒咗。咁咧佢係一個肥仔，因為太靚啦，係佢係一個肥仔啦。跟住之後係咁同我講，哇上面啲人身材都還好啫。跟住之後我話嚇，你憑咩講人啊？你肥仔嚟嘅喎。跟住佢話我以前都好 fit 嘅。跟住佢就係咁俾我哋睇佢以前操到好 fit 嗰啲相啦。咁係 fit 嘅，但係問題係咧，即係心口有啲粒粒嗰啲，好明顯冇排毒得好好嗰啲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佢仲要俾我哋張相咧，係個褲頭拉到佢差唔多見到鳩毛嗰種咧。拉到勁低，跟住勁撚有自信，跟住我哋就都好俾面咁，哇，好犀利喎！你以前真係好 fit 喎，嗰啲咁樣啦。跟住咁我之前嗰個經理都靚仔啊嘛，個混血兒。跟住佢居然咧返咗第2日工，佢就問我哋其他部門嘅同事：你覺得阿邊個靚唔靚仔？即係阿經理靚唔靚仔？跟住我同事話靚仔，做咩唔靚仔？跟住佢話：哦，咁你覺得我靚仔啲定佢靚仔啲？Oh my god！跟住我嚇。跟住我哋冇一個係滿足佢嘅，我哋個個嚇，你點解會攞自己同佢比啊？跟住佢靚仔啲啦，係嘛？跟住之後佢真係日日都好鉗啦，跟住就咁係咁同我哋討論啲客嘅身材啊，跟住又話自己幾掂啊，跟住之後我哋真係頂唔撚順，跟住1個禮拜炒，即係返咗6日工炒咗佢。太煩啦，係咁喺度獲取個認同感，打工啫大家。真啊！勁撚騎嘛呢個都，你送個剃毛嗰啲俾佢啊嘛？你話你唔好拉咁低，你如果拉咁低，一係剃咗啲毛去，好核突啊！唔想同佢講嘢，係，但係都係醜樣嘅個樣係，咪一個人咯。屌你啊！呢個係最高嘅評價。呢個係咩形容？即係起碼佢唔係外星人咯。係啦，佢未去到你會覺得佢污糟邋遢嗰種核突樣，即係未去到會避佢3尺嘅，但係絕對唔關靚仔事，咪就係一個人咯。你講起咧呢啲核突嗰啲咧，我想分享一個，佢咧應該係樣貌鉗咯，因為咧話説咧有個人個同事，唔好笑，我自己笑，我諗到都想笑。佢咧係因為我好少同佢溝通啊，咁咧我唔知道原來佢啲牙係生得好唔齊啦。
跟住咧話説有個女同事就同我講，喂，佢洗完牙之後咧，因為啲厚厚嘅牙石冇撚晒咧，原來佢啲牙係好撚疏，即係佢之前係全靠啲牙石令到佢啲牙齒看似好整齊，跟住原來佢啲牙係勁撚疏，跟住我話我點會留意？鋼琴嗰個 keyboard 咁。係啊，好疏。佢哋話我唔知大家即係聽眾會唔會知唔知邊個阿闊啦？自己冇啊，自己上網查下。話佢啲牙咧疏撚到好似阿闊咁樣啦，仆街。跟住我心諗嚇，你一陣揾俾我睇。好啊，佢嗰啲牙係，我屌，我喺度諗緊，好似咧，我唔識講嘅咧，好似好撚疏，但我冇同佢講嘢㗎，因為佢實在都係自信嘅鉗能咯，即係佢覺得自己有車，即係成日喺度，即係懶係低調高手嗰啲啊。哦，我哋之前有個同事排牙就係嗰啲長條形有梳，我哋嗌佢 keyboard 口，彈琴嘅 keyboard。佢自己本人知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唔知我哋咁樣講佢嘅。佢整翻個牙套咯，好撚核突啊！哇！鉗同事真係好乸，真係好撚好講。阿妹係最好嘅啦，已經佢淨係得一個嘗試分享，但係我哋冇俾個機會佢講嘢。咁我 kind of 咧，我除咗係上司係咧，其實啲同事都真係幾好，即係我係咯，全部都係嗰啲上司令到我有 hard feeling 咯。但係其實同事對我都好好啊，即係好 touch wood 係好感激嘅。哦，咁都 OK，唔似我哋呢啲咁撚多嘢分享，其實唔係一件好事。係。其實仲有好多，不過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又夠鐘啦，咁樣講嗰下有一集。係啊，我哋呢個係我哋嘅初嘗試，我哋睇下個效果點樣先。因為我哋而家咧就因為3個人嘅時間始終都好難夾嘅，即係可能呢一個線上 FaceTime 住錄影咧，即係錄音咧，應該都會成為我哋嘅常態㗎啦。咁樣即係可能大家抽50分鐘1個鐘出嚟咧，就可以完成到一集咁樣。冇錯，咁翻工嘅。係啊，要偷走出嚟錄㗎。冇錯。然後咧咁。我哋都係會逢星期3咧就會喺 YouTube 度更新啦，咁大家中意聽我哋記得可以訂閱我哋嘅。咁然後我諗我下次同友台錄音嘅時候都會講一講我哋嘅節目，然後再借機宣傳一下我哋嘅。不過都講翻啦，今日咧就係我哋 upload 上平台嘅第一集嚟嘅，跟住其實個反應都比我預期中好嘅。即係我睇 YouTube 個數據，其實都有50幾人聽過，咁其實對一個新嘅平台嚟講都算係好快嘅，即係可能都好感激友台借個機會俾我哋宣傳啦，或者友台聽開嘅聽眾都嚟聽我哋呢個新節目都好多謝大家支持嘅。係啊，係啦，多謝。係啦，咁如果有咩想我哋講嘅都可以留言俾我哋啦，然後有咩想要我哋改善嘅都可以同我哋講嘅。咁今日我哋有個 IG，係啊，我哋都整咗 IG，大家可以 follow。咁我哋就會將每集嘅 reels 就會精華就會放上去引大家聽㗎啦。係啊，同埋我覺得如果你有啲咩鉗同事嘅嗰啲故仔可以分享咧，你哋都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啊。係啊，可以喺 YouTube 度留言，跟住我哋可能下集開始咧就會講翻你哋嘅鉗同事經歷，睇下有冇比我哋更加鉗嘅經歷可以分享俾我哋知。耶！大家可以 like and subscribe 我要扮 YouTuber，指住下面，但係冇樣。啲魔鬼要會指住。係，咁多謝大家支持，我哋今集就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